搭車又唔係，行落去荃灣地鐵站差唔多。一樣。喺屯門公園前嗰個一條斜好耐啫嘛。翻去就唔係啦，係嘛？翻去一時時咯，我諗。翻去搭車應該。如果翻去行翻上去咁遠，因為上車啊，調翻轉。雖然冇車。自己翻啊定係爸爸抽？慢慢抽啊！喺學校有個課室咧，裏邊好似有啲繩網啊。係啊。歷奇啊嘛。跟住學校外牆又有得攀石啊，但係咪裝飾啊？有冇得嗰啲？我冇見過，係咯，我都冇見過啲學生玩裝飾嘅就。你幼稚園咪去參觀過？幾好啊半 happy school 我覺得佢係。 happy 咩？去嗰間？逢禮拜三冇功課嘅。